聽下以下呢啲字唔同口音之間嘅分別。Massive, passive, mass, pass, dance, class, classic. Massive, passive, mass, pass, dance, class, classic. Massive, passive, mass, pass, dance, class, classic. Massive, passive, mass, pass, dance, class, classic. 今集想講下音位呢樣嘢，其實之前都提過呢樣嘢噶啦，但係太重要，所以想分開獨立一集講。音位或者音素 phoneme 係指某一個語言入面可以有意義咁細分而分得最細嘅聲音單位。兩個實際唔同嘅發音喺一個語言可以係同一個音位，例如姐姐咁叻嘅同渣渣咁叻㗎，個原音唔同咗，但喺廣東話只係唔同口音嘅分別，唔會聽落去變咗第二個字。但係同一 pair 音可以喺某一個語言係兩個唔同音位，例如英文嘅 bat 同 bat 就係兩個唔同嘅字，所以音位只係喺人腦入面嘅抽象單位，而唔係指實際發音。唔同語言對音位嘅劃分都可以好唔同。同呢兩個音喺廣東話係同一個音位入面嘅同位異音 allophone， 而呢兩個音喺英文就係兩個對立嘅音位，所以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呢兩個音好似，但係對好多英文母語者嚟講呢兩個音就好大分別。好多口音都可以用音位同埋上一集提過嘅音系配列規則解釋到嘅。有興趣了解多啲嘅話，可以睇翻上一集。今集會 focus 翻音位呢個 topic， 用日本人嘅英文做例子。喺日文入面有啦呢個音位，好多日文母語者學英文嘅時候，將英文嘅 l 同 r 聽成同一個音。雖然佢哋有機會察覺到呢兩個音物理上有分別，但係因為佢哋母語音係 l 同 r 唔會有唔同意思，所以呢個分別對佢哋嚟講就冇咁明顯，有機會撈亂咗呢兩個音，唔知幾時應該用邊一個。同樣有部分香港人嘅廣東話母語系統 n 同 l 呢兩個音位喺聲母位置已經完成合併，現時主流接受 NL 合併成 L， 將 L 讀成 N 一般會視為誤讀，屬於矯枉過正。歡迎大家收聽藍天故事。牛奶藍色梳打，結果就由藍色勝出咗。展露你嘅信心，就係關於歷史最流行嘅到29歲為例啦。部分人唔單止講廣東話分唔到，就連講英文嘅時候都會撈亂 NL 聲母。Traveller's Notebook Coconut Americano Coconut Water 叫阿馬丁奴。 Please my look learning center 啦。 Good morning, Mr. Wong。國際音標簡稱 IPA 係一套用符號記錄語音嘅系統，即使兩種語言用唔同文字，只要發同一個音，原則上就可以用同一個國際音標符號去表示。字典常見嘅兩個斜洞就係表示音位，主流英文字典上面嘅 IPA 都係用兩個斜洞去標音嘅，實際發音通常會用方括號，要標示得越精準，個音標就會越複雜，會加上好多附加符號，所以為咗精簡易明，字典一般只會標音位。唔同嘅口音可以有唔同嘅實際發音，例如呢個音位，一般美國口音同現代英格蘭南部口音都真係讀嘅，但係比較傳統嘅標準英格蘭南部口音個就會讀得扁少少，變。首先聽下一般美國口音同嘅分別。Bad, ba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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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d。再聽下標準英格蘭南部口音同嘅分別。Bad, ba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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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d。而家再對比下英美標準個音位實際發音嘅分別。Damn, dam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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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mn。Damn. Damn. Damn. 可以肯定嘅係，對於港式英文口音嚟講，係屬於同一個音位嘅同位異音，通常都會合併成例如 bat bat 呢兩個字都讀 bat， 但係同喺港式英文仍然係兩個唔同音位，主流香港人都會將呢啲字嘅原音讀成pass pass pass mass mass mass
class, class, Class. Classic. classic, classic, 但係呢啲字嘅原音就會讀成 passive, Passive. passive, Massive. massive, massive, mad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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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ce. Dance. dance, 即係話好多人都覺得 pass, mass, Class. classic, 同埋 passive, Massive. madam, dance, 個原音就係兩個唔同嘅音。咁我哋可以對比下英美標準呢啲字嘅發音係點。 pass, mass, class, classic, passive, massive, madam, dance. pass, pass, mass, mass, class, class, classic, classic, passive, passive, massive, massive, madam, madam, dance, dance, claw, claw, class. 呢樣嘢反映到港式口音有自己一套嘅規則，未必同英美口音一樣。其實就算係母語發音系統都可以有個人差異，唔少廣東話母語者都有 TK 韻尾合併或者 NNG 韻尾合併，又或者2-5聲合併。對部分人嘅母語發音系統嚟講，密密、失失、得得、頻頻、層層、新生、我、土、少少，唔係一對對用嚟別義嘅音，唔會識得分邊個打邊個。語言學唔會就咁叫呢啲現象做懶音，因為懶音呢個包含價值判斷嘅字所包括嘅現象實在太多，亦都唔係客觀描述嚟嘅。關於懶音呢個 topic， 我之前都有拍片講過下噶啦，之後有機會會再講多少少。歡迎大家一齊喺留言區討論下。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片，記得俾個 like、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同埋都分享俾可能中意嘅朋友。我哋下條片再見。